人生匆匆，都只是等敲那下丧钟。他有老人痴呆的，成日都唔记得食药，有毒噶。我使唔低装？而家我都咁嘅年纪，唯有攞钱啊买私家，系私家咪好咯。唔好呢度热闹啲，我哋嘅壳就旧啲，但起码副解药得啊嘛。有位喎，唔使。你唔挡我。咪冇事咯，好多冒险。我今日行唔开喎。边个去仔钱啊？我咪叫个客改期咯，个孙请我饮茶。你唔想搵个人照顾你下半生咩？你咪调转咗嚟讲啊！你个仔就黑色，净系识拉系定烂佢个请要装收银。唔好嘈。最好成世做你个穷个仔啊！一个二个都是废柴。你讲边个啊？你一个人住噶？一个人住好可怜噶。